好啊！呢個中港股票一周分析啊，咁第一張圖咧就係市盈率啦，市盈率拉個好長嘅嚟睇啦，哇喺11.8倍，12倍啦，12倍啊，唉唔貴唔貴，真係一好長時間以嚟都係咁噶啦，唔貴噶唔貴噶嚇，再生現商可以買嘅咁但係你話咁你咁樣睇即係睇到咁長，其實我又覺得做人睇太長咧冇乜意思，因為人始終都會死噶啦。咁又唔好咁悲觀，跟住話股票長期都係升㗎啦，係嘛？以前咧可以咁講㗎，但係如果用而家嗰個恆生指數個價位去睇咧，對上一次最後一次見到呢個價咧係2007年，2007年到而家個恆生指數你可以話係原地踏步，係嘛？咁即係其實當中有幾多血淚咧嚇？你又睇得好輕鬆，睇個圖上上落落咁樣，唉，其實〜即係我哋望住呢個圖咁樣，有時啊，我自己會即係咁咪一世。OK 啦，咁唔緊要啦嚇，咁唔好咁唏噓啊。點解啊？因為咧就最緊要屋企人。咁屋企人咧就話，譬如母親節食飯，咁而家香港幾鬆動啊？使唔使去咩訂位啊？等第二輪啊？職工以為用膳啊，都唔使噶啦。去到嗰日先至話，係咪出去食飯㗎？係行啦，落樓啦。咁有位㗎啦，大把你睇下。一望無際嘅啲位，如果有間酒樓大啲，真係陰公啊！因為事緣就係4月嘅 PMI 啦，香港啦又係5年以嚟最差，個信心下滑到2020年10月，即係差唔多疫情即係最悲哀嗰段時候咯，係嘛？咁另外新訂單啊嗰啲展望都唔好啊，因為嗰個貿易戰係嘛？咁你話夏主任叫你做霍英東，但係佢又唔俾條路你行喎。過關你做乜帶啲嘢上嚟啊？唔得㗎，一路抌咗佢，一做打稅我唔係叫我做霍英東嘛？唉，你唔好聽啲人講啊，大佬咁真係原來海關講啲嘢先係真㗎。咁你可以點咧？香港你即係係咪俾條路香港行咧？我都唔知，即係淨係走咗落嚟同你講，人人要做霍英東係嘛？咁你實際上點樣做？有冇人即係鬆章？冇講過，乜都冇。咁啲市民可以點啊？唔係母親節，大佬咁嗌個外賣算啦，簡簡單單係嘛？咁另外就係話會無好會啦，我形容呢個日內瓦嗰個會談係鴻門宴啦，即係劉邦同項羽啦嚇，臨打前都食餐飯啦。咁個時間上又怪啦，我話3點鐘 A 股收市，港股未收，咁你炒股票嗰啲係發達啦，擇呢啲咁嘅時間係嘛？我唔明啊，真係唔明。我以為嗰日佢一路唔公佈咧，佢係等美國時間，可能美國我唔知，其實真係即係夜晚或者點樣，大家叫同一個時間，但係佢公佈先，即係所以即係奇奇怪怪呢個世界。跟住咧個美股嗰啲期貨又飆晒上去，因為炒股票啊發大達呢個事做政治咁係嘅，有咩好做啊？咁好啦，咁你睇到咧就係話個下一張圖啦，恒生指數同埋嗰個港匯嗰個關係啦，即係由4月開始嗰個港匯走強啦，咁咪即係咁啊開始揾到個底部啦，咁拱上去啦，股票一路拱一路拱就算點都好啦，但係個匯已經率先轉咗彎啦，咁你港股後面可以持續嗎？咁所以話佢行人止步啦，係嘛？咁幾時墮崖？咁就要睇寧德時代啦。點解啊？咁睇個同業拆息，同業拆息咧，你就話唔使怕喎，同業拆息你睇下靚到大把水啊，聽過，絕對唔使擔心。咁我好開心啦，因為有可能你由細聽到大個銀行同業拆息，喺個新聞報導度報，但係同你有乜關係咧？原來真係有關係嘅真係有關係係啊。咁但係問題就係話，我就話。終於我知道啲水點解咁即係就咁浸啦，係嘛咁？但係咪水浸眼眉嗰啲浸咧？我哋睇一睇，因為個寧德時代咧佢全部超額咗2800幾億咁有佢原因，我一路再講。咁佢而家係82倍個超額120倍其實佢嚟集呢400幾億港紙咧係冇意義嘅。對於佢嚟講，佢隨時可以借到，咁但係都要話，哎呀唔係啊，集資唔使利息又唔使還嘅，基本上幾過癮啊！有水就抽，咁寧德時代隨時都得嘅，有呢個本事，我封佢為股王
事實上個業務係不假，技術亦都係不賴，但係佢要呢個錢出嚟，係隨時任何銀行都願意借俾佢啊。咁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咁啊，同埋我應該會講埋值唔值得抽。佢要咁做咧，佢好呢個係好善波嚟，呢個姿態性話俾你聽就係話，我今以後嚟集資 ，OK？我第一件事就係唔侵你外國玩，唔侵你美國佬玩啊！因為點解咧？另一時代之前啊，今年1月啊，我哋都錯㗎嗰陣時，無端端咩國防部列黑名單，同埋係咪同騰訊一齊？唔係好記得定係分開咁佢今次咧做，我覺得有啲報復性行動嘅，所以你話中美關係，即係有得傾有得傾啊！我覺得仲難傾啊，比之前。點解咧？即係我唔講嗰百幾 percent，係意氣之爭啦。咁但係後面最尾落埋幾多咧？我覺得都會係比即係會寫偏高。咁佢係今次喺招股書嗰度12號出咧，係唔俾機構投資者去，唔俾美國嘅機構投資者啦，甚至乎本土投資者，即係總之美國佬都唔俾佢入嚟。OK，你話因為有個風險啊嘛，嗰個咩國防部黑名單啊，所以佢咧就寫到明，咁就免除驚有法律訴訟咯。咁但係其實佢唔需要咁樣㗎。如果佢喺嗰個招股書嗰度寫定聲明寫段聲明可以 cover 到呢樣嘢，佢唔使擔心法律訴訟嘅。不過佢今次就係有個長眼嘅姿態咧，話俾你聽，我做係唔侵你美國佬玩呢個第一。第二，點解啲飛高到咁痕啊？其實20倍 PE，你表面上聽落寧德時代20倍 PE 買咁樣 OK， 但係你睇真啲，一陣間睇個圖你就知道唔係咁過癮。同埋我就話啦，寧德時代同埋點解我睇中佢股王即係一路跌，即係一巴掛落我度咧，我即係捧佢之後。無他，成個國策比亞迪話到俾我哋聽，我呢啲企業我唔使賺錢㗎，我就係要呢啲企業不斷咁向前，不斷咁壯大，帶領我哋咩啊？成個中國走向另一個時代啊嘛！而家比亞迪啊，加埋寧德時代，係咪基本上統佔咗成個嗰個電動車嗰個世代啊？即係歐洲同美國加埋啊，都望唔到個尾燈啦！我哋話唔係有 Tesla， 除咗 Tesla 之外。同埋你諗下，如果 Tesla 真係一旦真係分裂 ，Tesla 冇咗中國嗰個市場，咁 Tesla 又算老幾啊？係咪啊？咁所以我就係話，咁另外你仲要考慮就係成個新能源嘅電網啦，即係新能源再加上電網呢一樣嘢，喺歐洲幾落後。我話俾你聽，西班牙同埋葡萄牙嗰單嘢，到而家個幾禮拜都未完全 recover 晒，講你都唔信啊！係啊。仲有啲地方係即係仲要係局部性停下開下停下開下，即係總之暫借式咁兩個電網喺度互用啦。所以即係歐洲啊或者美國呢樣嘢，對於其實電車嘅新能源嚟講，係比中國呢個大嘅，即係已經去喺我哋呢幾年一路觀察住由第一次介紹即係正面式介紹一次電動車到而家，喂係完全被拋離。呢個係一個政策即係。好大嗰個因素，咁你話至於好寧德時代點解唔抽啊？即係我答咗朋友唔好抽啦，係啊唔好抽，點解咧？咁睇下個圖你就知，睇咗個圖先啦。寧德時代死啦，哎呀又冇擺到添好似，咁唔緊要啦，個圖就係派貨格啦，咁我一陣間再補翻，咁就所以大家唔好掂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嗰個寧德時代走咗之後咧，即係散咗 band 之後咧抽完啦，咁實際上有成咩啊？有成差唔多2000幾億要留翻出去喎，係會散啤嘅。而家入咗票或者點樣俾你凍結咗個資金冇息嘅，即係攞翻嚟會走啊各樣啦，咁即係錢有腳㗎嚇。第二啲有冇腳我唔知，錢一定有腳，所以咧即係走翻出去。早前金管局幾次話要入市干預個市，就賣晒新聞，哇好巴閉，大鑼大鼓，其實。即係講緊啊，即係用咗1300億左右，1290億咁所以呢一下如果留翻出去2800幾億咧，你銀行點樣做預備動作都冇辦法㗎啦。嗰個水浸眼眉咧即係你話而家嗰個銀行咁嗰度咧一定會退翻水嘅咁你退翻水咪到時咪你又睇下第一啲媒體點講啦，第時睇下，然後即係成個投資方向係咪又轉晒啦？咁所以我上個禮拜應該話，我都唔使等寧德時代點樣，
即係本來我通常都係呢啲，佢見咗頂咪見頂咯。上個禮拜我都話俾你聽，港股已經見咗頂啦。好啦，咁然之後睇翻另外一個因素啦，其實即係較為次要啲喺呢個禮拜，但係都唔係唔重要啊，就係嗰個北水啊，南向嗰度咧，其實都縮得幾犀利噶啦嚇，咁所以就大家又係要即係多一分了解啦。咁睇翻以往嘅情況，你睇下如果縮咗啲話，個港股有冇運行咧？係咪可以仲有運行咧？咁樣大家幫人再睇一睇啦。咁但係我始終覺得而家香港，至少講香港先啦，個情況都係有少少 hard data、soft data 嗰個情況，就係話人心就有少惶惶噶啦，係嘛？即係你咁樣，即係中美咁樣搞法。但係其實資金嗰方面好似有少少，即係都係比較願意投落去香港嗰度，係嘛？我自己咁嘅觀察啫嚇。咁呢個再耐少少睇啦，因為同大家認知係好唔同嘅。有朋友做生意嘅，佢話真係同嗰個 PMI 報告一樣，疫情以來最都差就係而家嗱，冇得再差啦。佢覺得疫情嗰陣佢係估唔到而家，佢覺得仲差過疫情，因為疫情嗰陣佢都仲有個諗法，就係捱過咗個疫情，OK 做翻個正常人啦。點知做翻個正常人原來係咁嘅，係個市一路個消費縮，一路深不見底嘅。你話有一排北上啲人嗰個熱潮開始減慢啦，或者玩到厭咗啦 ，OK 佢哋第一再玩遠啲啊，第二根本翻到嚟香港更加都唔願消費。即係呢個係做零售嘅朋友一個差唔多係原本嘅對白嚟㗎啦。咁樣講，咁點搞啊？你話咁啊係，真係都好頭痛，唉真係。OK 好啦，呻到樹都落啊，呻一下啦。該呻就呻啦。咁睇翻嗰個唔同嘅股票啦。好多股票都高入雲啦。但係我留意到941破咗個頂。呢個要觀察 ，OK，即係941，我覺得個例子比較特別啲，呢個要觀察 ，OK。其他嗰啲都係即係不宜高追，不宜點樣掂啦。你話睇下先啦，我大概用個印象去諗一諗啦。之前朋友應該問過就係阿里啦，阿里呢啲一定唔可以掂啦。5號仔啦，而家都係亦都係即係一個撐住啦。托住啦，可以咁形容下。仲有嘅睇下先，石油股未得啦。我認為石油股再沉淪多一下先啦。金股唔會考慮啦，即係都解釋咗啦。金股同埋黃金好似係即係基本上兩樣嘢喎，係嘛？咁呢個係咁多先。好啦，講翻經濟，今個禮拜其實幾多經濟數據嘅咁但係咧我睇一睇個 index 啦，睇個目錄嗰度啦，就係話即係有唔同啦。19號就出，琴日啦出咗好多經濟數據啦。咁我今個禮拜咧快為簡因為佢好波動嘅。啱啱嗰個貿易戰又話加稅，又話豁免咁你係嘛 ？OK 咁但係咧整體係唔好噶啦。你睇下唔好咧，阿爺咧即刻做嘢嘅，即係佢個反應比較快。同香港咧，大家都係政府啦，係咪先？你成日話大陸人做嘢慢或者咩咁，香港人係 smart 啲嘅，又話點樣賺自己，又話有競爭力。但係你自己嘅政府都做到，大佬即係都冇反應嘅。4個 PMI 咁差，你冇反應，有冇出嚟搞過啲乜嘢？夜繽紛有冇再撐一下？係嘛？乜都冇嘅。OK，咁但係人哋個數據一唔好，佢即刻出嚟就話：喂，要咩頂住個壓力，穩定個增長，點你係嘛？即刻新華社同即係國家統計局配合做翻啲數據。啲數據我唔多講㗎嚇，即係嗰張好長嘅圖咧，就係新華社做㗎啦。話俾你聽，其實我邊啲地方有升嘅，嗰啲 IT 各樣那麼，同埋整體嗰個零售銷售咧，社會消費咧，仲唔係咁差嘅咋甚至乎我出口都仲增長緊嘅，即係各樣那麼咧係嘛？城鄉個失業率咧仍然又有降低嘅。總之就係泛咧都唔係好差嘅。呢個係阿爺嘅講法。咁當然每一個數字即係揾到少少啲蛛絲馬跡咧都唔難嘅，但係其實你睇真啲就係話好多樣嘢咧，出口大幅滑落啦，係嘛？
即係嗰個社會零售銷售其實有5億個支持，個效應咧應該會好啲嘅，咁但係又見唔到啦，係嘛？然之後個累計投資咧又係放慢啦，連計我最擔心個樓房市咧會唔會再度放慢啦？樓房市再度放慢，即係話成個消費嗰個進度肯定又會再即係再十級以下㗎啦嚇。咁但係而家唯一喺度好咧就係話，因為嗰個關稅暫緩啦，我哋睇下嗰個美國嗰個。喺美國方面統計嘅，去到5月12號啦嚇，翻嚟嗰個 booking 就係呢個係中國去美國嘅啊，上翻去一個超過正常水平嚇，咁啊有17萬隻貨櫃，咁呢個係比起最低嗰陣得5萬隻咧，就爭好遠啦，係嘛？咁希望呢個即係我從來都唔會話等。我睇衰啲，或者等睇好啲。只不過而家啲數字係咁就咁樣。今個月嘅數字係差的而且確，但係我見到5月應該唔會太差，係咪先？始終都要過埋嗰咩，即係嗰90日啊嘛。咁我哋分開睇咯。頭嗰30日一定好㗎，應該一定好㗎。即係嚟緊個5月，係咪？但係跟住第二個階段嗰60日點咧？係咪開始大家走完嗰30日就冇㗎啦？就停喺度㗎啦，就唔會再加㗎啦咩？唔加啦，費事啦，唔敢落咁重注啦，還是係一路加，就第二個30日嗰60日都加得好好，嗰啲貨櫃啊出口量，跟然之後第三個30日90日啦，都好好喎，都唔錯喎，咁然之後大家個會談氣氛好喎，去咩中國代表團去美國啦，美國代表團就去中國啦，啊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啦，咁咪大家即係。叫做一個正常個雙邊關係咯。如果唔係嘅，有咩事啊？去個中立國傾咯。你唔好過嚟啊！我唔會過嚟啊。即係咁樣咧，咁一切咧又係即係只可以重回舊原形。但係不論點樣都好啦嚇，佢嗰個港股需要調整啊。